姊妹們係咪日日都心郁郁，好想買翻隻靚手鐲啦？咁你哋就要乖乖聽蓮姨講幾句心底話啦。好似蓮姨手上呢啲貨，出面標價10幾萬銀，嚟到我度，通通都係批發價。其實我哋想買翡翠，揾到源頭好緊要，揾啱人更加重要。就好似我呢手滿果綠手鐲咁，真係睇見都覺得開心。成隻鐲披比濃郁嘅果綠色鋪滿晒，一啲留白都幾乎冇，就係可惜種亂咗啲，導致價錢唔貴。喺蓮姨呢度，手鐲有乜嘢瑕疵，我都會同你哋講得一清二楚，明明白白。好似呢種毛披，我收到貨之後都會親自加工一條出嚟俾各位姊妹睇睇。起貨之後，顏色出得更加鮮艷均勻，整圈都係嗰種嬌艷欲滴嘅綠，戴上手充滿青春活力同貴氣。呢種飽滿嘅顏色喺蓮姨呢度價錢真係唔貴。如果你哋都想買，但又驚揾唔到可靠嘅人，唔使擔心，只要你話我知你個圈口，等我幫你安排得妥妥當當。